而家係星期三晚，我返到嚟佛山。咁隻酸種咧，我冇理咗佢幾日咧，佢而家咧就死下嘅。喺雪櫃攞咗出嚟咧，咁跟住就餵返佢2次先整麵包。咁咧你要有2個呢啲咁嘅兜兜啦。咁首先咧喺個新嘅兜兜嗰度咧，就加10 gram 嘅水落去。10 gram 水啦，跟住咧就喺呢度咧，喺舊嘅酸種嗰度咧，攞1個 gram 嘅酸種出嚟，1個 gram。好少嘅啫，其實。咁呢啲咧就冇用噶啦。咁然後係咁樣熬散返佢啦。然後咧就加10個 gram 嘅麵粉落去。咁跟住咧加埋就21個 gram 啦。其實就係個比例就係1:10:10，一份嘅舊酸種加10份嘅水，再加10份嘅麵粉，跟住攪翻勻佢，攪到啲粉溶翻晒落啲水度，即係冇乾嘅粉啦。就係咁。咁今日嘅工作咧就完成㗎啦。